佢咁樣掉俾佢呃個5毫紙啊！摸面摸，咩真係？邊個？近年咧買張獎券啦，20蚊嘅啫。屌你成日掛住同人影，你埋影啊唔使講，我企咗埋去咧，你咧就撳呢個掣，呢邊呢個啊嘛，佢會變咗紅色嘅。有啊，係啦，跟住喺出邊打個單車，係好啊，幫手宣傳下。而家行撳咗啦，撳咗啦。呢個大聲公係另外一個咪啊，撳咗啦，你睇下。出發前熱身，2010年元旦社民聯民主大遊行單車。好耐冇踩過單車。我幫你照先啦。喺呢個嗰陣時嗱，我哋一陣間咧，晏晝3點鐘咧，都係會參加嗰個即係民主動力嗰個遊行嘅。不過我哋就喺隊尾，咁我哋呢個單車遊行完咗之後，我哋就會去到呢個立法會嗰個停車場側跟嗰度就交車，咁啊會有架貨車就攞走呢啲車之後咧，我哋啲直翻咧仍然咧係會有啲同事咧會 keep 住佢嘅。咁然後就去食晏㗎啦 ，OK， 咁啊大家各自分頭去食晏晝，咁然後咧就2點半咧就翻去遮打花園嗰個行人專用區，咁啊社民連咧就有一條隊嘅，連埋呢個香港人網，咁我哋咧就呢啲直翻咧仲會加多啲添嘅，應該就係嘛，咁啊到時咧就我哋喺個隊尾度等成條隊行晒之後，我哋先行，就費事俾人話我哋騎劫佢，咁記住。遇到有嗰啲反對5區公投，慢慢嚟。或者啲民主黨挑釁我哋打不還手，罵不還口。OK， 呢個學佢講嘅呢個係，佢成日喺度陰謀論，話我哋會有人挑釁佢啊！華叔最驚俾人挑㗎啦，今日。OK， 但係我哋社民連嗰條隊咧就唔會走去挑佢嘅，因為我哋會喺隊尾。OK， 咁我哋咧嘅訴求好清楚㗎啦，大家睇啲直翻就知㗎啦。5區總辭，全民公決。嗱，當喺1月底我哋宣布辭職之後咧，我哋個口號就會改成5區公投，港人抬頭。我哋就唔講呢個總辭㗎啦。咁啊，今日咧就大嚿戴咗呢條頭巾，咁呢條頭巾啊變化好多嘅。大嚿，你示範一次好冇？幾種方式，大家行埋啲去睇下大嚿嚟。一陣間攞條頭巾，嗱今日天氣又唔係太差，咁但係條頭巾係好過癮嘅，嗱又可以做頸巾啦。又可以做孖箱，係咪啊？跟緊大家咁都得嘅，係嘛？好過癮㗎，係嘛？我睇到啲字，咁我可以戴頭啊，大嚿試下先，示範下我哋熱身下先。
嗱，一陣間咧，我哋就揾個大聲公咧，就阿毛哥啊，毛哥去咗邊啊？咁啊，舊年咧帶頭又係佢喺度嗌咪嘅，咁我哋會整好晒啲裝備咧，咁一陣間咧就會出發㗎啦。咁啊，大概係嗱，我哋年年元旦都係咁樣單車遊行嘅，啊，咁啊，今年都唔例外。舊年毛哥咧就帶住個太陽超嘅，好有型嘅。阿毛去咗邊啊？喺度。啊。好，咁啊一陣間就佢就會同我咧就喺前邊啦，我哋幾個。邊條頭巾毛先？頭巾嚟。紅色啊嘛。喂，呢條頭巾又可以紮到好似佢咁嘅喎。係啊。得啦，百變㗎嘛，係咪？今日有份嚟踩單車嗰啲個都要放一嚿水，但係單車咧就係60蚊嘅啫，即係掠咗你4條。OK， 大家支持下。而家我哋一諗起啲錢就開始淆底，不過唔緊要，總之大家繼續努力，係嘛？4條啊，仲要買保險啊！錢係仲要買保險，喂，錢就事少，最緊要人，我哋係需要大量嘅人手。咁啊，今日咧都即係踩單車嘅人都唔少啊！你一間條龍咧就好好睇嘅啊！想用黑色嗰條啊！咁我希望咧踩單車嗰啲朋友咧，喺我哋啲社民連嘅成員咧，或者支持者咧，記住踩完單車，我哋散咗之後食晏晝就翻去遮打花園嘅行人專用區，好唔好啊？即係今日就2檔嚇。咁我頭先咧就走去呢個青山紅樓參加中華民國開國99週年個升旗禮啊！各位朋友大家好。今日咧就社民連條頭巾咧就送俾各位參加今日即係單車遊行嘅朋友啊。咁條頭巾咧嗱，毛哥加一種嘅，哇幾有型啊毛哥，哇嗱咁條頭巾咧有好多種戴法嘅，呢條叫做百變頭巾。咁啊2年前咧就開始流行嘅。喺呢個歐洲喺美國咧就好流行㗎啦。咁我哋見到人哋咁有型咧，咁香港冇理由執輸㗎，係嘛？咁啊，即係我光頭咧個頭成日凍啊，咁所以對啲頭巾咧佢特別敏感同埋特別喜好。咁所以就設計咗呢一條嘅百變頭巾，社民連3子同埋即係呢個嘅全民公投嘅頭巾俾大家。咁我哋到農曆年嘅時候咧，會設計埋5個人嘅，即係5個總持嘅朋友，咁啊再有條新頭巾啊！咁啊呢次嘅遊行咧，咁啊大家帶起去，邊個未有頭巾嘅朋友咧，去呢一個嘅司令台嗰度，嗰個裝頭巾嗰個膠袋咧，有嗰個嘅戴頭巾嘅方法嘅示範㗎，有15種嘅戴法，你可以用頭巾、用頸巾，可以做蒙面超人，可以做手巾，即係幾種方法都得嘅。咁啊有興趣咧就即係大家戴上頭，如果唔中意戴頭戴喺手都得。咁我幫你個方法咧，就捲埋條頭巾咧，就可以擺喺個手嗰度可以抹汗。咁大家盡量將啲字反出嚟，有啲朋友咧就將白色嗰啲反起咗。咁啊盡量用紅色、黃色，即係有社民連字眼嗰啲咧，盡量顯露出嚟。睇下幫住呢個，即係如果你驚人認得你嘅咧，就攞嚟做蒙面超人，戴埋頂帽，戴人太陽眼鏡咧，冇人認到你㗎啦。好啊！我哋一陣間幫主號令之下咧，我哋就出發啦。好，講幾句，好唔好？我記得舊年咧就喺西灣河出發嘅，我就講咗2次，就話咧社會民主連線一戰難免，即係話咧5區總持全民公決呢一仗咧就難免。咁而家真係變咗事實噃。第2就係話，我同阿毓民兄講，我話發展社民連冇咁早啦，打擊先啦，又係喎。嗱，各位社民連嘅朋友，我哋今日做嘅嘢啦，係唔算絕後都係空前㗎啦，就係話辭職，對我哋嘅打壓一定好厲害。我最近都有醜聞，我冇醜聞嘅人都影一版出嚟，都唔知點搞出嚟嘅。所以咧，我哋亦都有好多成員咧要坐監，因為咧就係呢個民間電台要坐監，又俾我噏中咗坐監啦等。不過我話俾大家聽，今年世界盃嘅時候，我哋一定開香檳嘅，唔係邊隊贏波啊，
係市民贏波啊！嗰陣時就差唔多公投㗎啦。咁嗰陣時我哋整多一次單車行好唔好？好，就咁話，開口中。係係，大哥，好嘅好。區公投係咪代表？五區公投，五區公投。